市中心啦。呢度前啲咧就係有間 Wetherspoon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係去呢個 Thai Corner， 係食 lunch 嘅今日。點解啊？試下呢間新嘢啊嘛，未試過。佢有 lunch menu 啦，佢有個有相嘅 menu， 都幾多嘢食喎。同埋都係10幾至20磅咁樣。跟住另外一半咖喱，呢個魚都係20磅嘅。呢個泰式焗魚啊，明鱸魚喎，明鱸魚都係22磅，都 OK 喎。呢間應該係連鎖嘅，好多度都有，係咪啊？好似見過，係啊。佢哋話嚇個名好多就叫泰國嚟嘅。另外就係冇相嘅 menu。我冇嘅。嗯？呢度冇嘅。我呢個10蚊嘅都食唔爽，軟殼蟹。跟住我哋而家 lunch 咧，佢就有個 lunch 嘅 set menu， 15磅2個 course。有 starter 有蝦多士啊、沙爹喎，跟住 main dish 都係咖喱啊、pad thai 啊嗰啲啦。咁咧，佢呢度嘅環境就係咁樣。咁咧，我哋嗌咗2個午餐，呢個就係個 starter， 一個係蝦多士，一個係粟米餅喎，黃小姐嗌嘅。跟住呢個係綠咖喱雞啊，呢個係雞嚟啊，綠咖喱雞啊。個汁好味。跟住呢個就係 pad thai， 另外嗌多咗個軟殼蟹味嚟。蝦多士都好大塊，好唔好食啊？你呢個粟米餅？好味啊！個汁好似屋企嗰個。哦，即係傳統嗰啲甜酸汁啦。呢個咧嗌就嗌蝦多士，但係咧食咗之後咧係三文魚咁樣嘅，唔似蝦嘅一啲都。少少三文魚膠咁樣。呢個咧，呢個就係粟米餅。出邊脆入邊軟。哦，出邊脆入邊軟。呢個好易整啫，呢個粟米同埋粉炸埋，應該嗌沙爹，抵啲啊！呢個咧，呢個就係綠咖喱雞啊嘛。Thank you。好彩。嚟啦，我哋個軟殼蟹。My favourite。呢個軟殼蟹10磅，如果咁樣一 set 咧就15磅，都 OK 嘅。個軟殼蟹幾靚。辣唔辣啊？個綠咖喱。辣嘅，甜香 OK， 少少辣咯。你食下個 pad thai O 唔 OK 啊 OK。但係佢話有 peanuts 都冇 peanut。呢度咯，要撈勻佢啊嘛。哦，that makes more sense。都大碟，都唔係好細碟啲嘢。個蝦多士就麻麻啦，好似有啲即係好硬嘅三文魚。咁食下呢個軟殼蟹先。軟殼蟹冇得點嘢嘅喎。點呢個汁都仲有。但係冇俾特登冇俾汁你嘅喎。有
由佢啦， Can I eat it? 試下先。OK 啊，都好酥脆啊，都好夠味，似翻喺香港之前食嗰啲魚河蟹咯，都 OK，係個蝦多士麻麻。個劈胎我覺得麻麻啫，因為咧有少少酸啊。係啦，唔係好多味，同埋咧啲雞肉鞋啲，同埋冇葉咯，啲雞肉冇味啊。啲軟殼蟹咧 I think it's good but too salty。 OK 嘅，咁就唔係好鹹，都唔係好鹹。嗰個綠咖喱就少少辣，同埋都幾香椰汁味嘅。嗰個綠咖喱就係冇乜咖喱味噶啦，似白咖喱咁樣。青咖喱嗰啲，黃色咖喱。跟住佢個環境就係咁樣噶啦。都幾靚，天花板有啲燈飾。咁咧，啱啱咧朋友話咧 Wedding 呢度咧，本來咧係有啲櫻花睇嘅，但係咧可能咧而家已經係尾季啦，所以咧剩翻唔多嘅櫻花，得翻2棵啫。同埋本來呢度呢啲都係嘅，應該全部都落晒啦。咁咧就剩翻呢棵啦，呢棵大嘅，同埋呢棵。倫敦咧都應該仲有嘅，喺格林威治公園嗰度咧，應該4月頭會有。我哋睇下可能考慮緊去唔去睇。下次如果睇咧，就可以影到櫻花。呢啲係人哋種落零星嗰啲啦。如果係公園咧，就一大片，梗係冇日本咁靚，但係即係一大片嘅櫻花咯，樹路咯。我哋入咗 Costco 啊！竟然咧喺 Reading 呢間 Costco 咧，第一次見啊，等咗好耐嘅 The Cheesecake Factory 嘅 cheesecake 啊，15個9.9毫，好似裏邊有12件嘅，個個都話好食嘅喎呢隻。咁我哋就一陣間買嚟試下先。呢隻Original Cheesecake 即係應該係 New York Cheesecake 嗰類啦。今個月 Costco 又翻咗黑毛豬啊，超級好味啊！呢隻我買咗呢隻嘅平呢隻當豬頸肉食嘅，係Pork Collar 嘅，差唔多平均30幾，有2大塊咯。咦？而家呢個上次有2塊，但係今次呢個厚啲1塊過。咁之前係咁樣啊，都有呢個，呢個都係 Pork。咦？呢個係另外一隻嚟嘅喎。呢隻唔知係咩咧？呢隻唔知咩部位啊？呢隻咁之前就買 pork collar 嘅，但係咧我今次想買呢個，啲人話用呢個咧整，即係類似係豬柳梅啦。愛嚟整呢個叉燒好味啊！咁我就諗住買2條做叉燒。呢度咧就係 Reading 嘅大商場 Oracle。咁我哋通常有陣時嚟食飯啦。呢間 Osaka 都幾好食嘅，日本嘢咁樣嘅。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去攞 crispy cream 嘅 donut。我哋咧買咗 Too Good To Go， 咁咧
半價，差唔多5磅有6個。臨收工嗰陣時，而家咧差唔多7，就去攞呢個杜勒。我哋咧就係攞呢個 Krispy Kreme 嘅杜勒啦。呢個咧就喺英國好出名㗎啦。咁佢平時咧6個就要13個9毫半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4個9毫半就買到啦，可以攞6個。應該咧佢可以俾你揀味嘅都。咁佢有唔同嘅味啦，跟住中間有啲 cream， 有啲 jam， 你自己揀。可以揀。黃小姐就好中意食呢隻嘢，不過太甜啦，仔咯。有啲貴啲嘅喎，可以買啲貴啲嘅喎，呢啲3個幾嘅喎，原來。明哥，有冇攞 strawberry sundae 啊？我睇啦，全部都係粉紅色嗰啲。可以攞2個嘅。原來有啲成3個幾一個喎。Blueberry bubble。呢個拎唔出嘅。無端端講中文，見到佢好似中國人、香港人咁樣。佢呢度係 Wedding 嘅大商場，好多出名嘅牌子都有㗎啦，但係咧都唔係好靚咯。呢個即係佢嘅裝修唔係咁靚咯。呢個商場我覺得。頭先我哋見到 pop mart vending machine 啊，但係要 maintenance 啊。係啊，有 smuggle 啦。我哋而家想去 Boost 度睇一睇。你覺得有冇又有 testers 啊？咦？呢度有間 Wingstop， 食雞翼嗰間嘢。中意嗰間。有 Lex 啦。I love Wingstop. It's my favorite. 跟住咧有 Pandora 啦，呢間 H&B 就係賣啲健康食品啊、supplement啊嗰啲咁樣嘅。Boost 就喺前面啊，呢間都算好大㗎啦個 Boost。咁呢度仲有 Hotel Chocolate 啦，有 Hotel。呢個就係英國名牌嚟嘅呢間 Hotel Chocolate。不過我覺得佢個雪糕同埋朱古力都好甜。有 Cares 啦， Piercings。有 Boost 啦。咁我哋而家入去 Boost 度睇下，呢間 Boost 都好大嘅，要買嘅嘢都買到嘅。They have drunk elephant。啊，你冇牙膏啊嘛，係咪啊？有。仲有啊，上次買一支，你上次又話就嚟冇晒㗎，你嗰支牙膏。啊，買咗另外一支牙膏。我買嘅士多啤梨嗰支。Elephant 淨係 Sephora 有，但係而家呢度有。Boost 好多嘢都 Sephora 有，呢度都有㗎啦。佢好多時都有啲特價。呢個係你用開冇喎，今次係喎，61/3。我嗰個你嗰個用晒未啊 conditioner 咯，conditioner 就嚟用晒。買先 conditioner 先咯，咁樣。
polish remover。呢度就染髮用品嘅。我哋咧而家咧食晚餐就嚟呢間蘇韓國餐廳嚟嘅。有少少啦。thank you。夜晚咧呢度就係燒肉啦，同埋食湯飯啊嗰啲多嘅。晏晝我哋食嗰啲湯飯都幾好味嘅。跟住今日想嗌個大嘅海鮮鍋，另外就係嗌佢嗰個炸雞，呢個炸雞甜酸炸雞，咁平均咧都係10幾蚊，如果呢個海鮮鍋就30幾蚊。個環境咧就係咁樣。第一樣嘢嚟嘅咧就係黃小姐中意食嘅韓式甜酸辣炸雞，啱啱炸起嘅喎，好熱啦係嘛？好唔好味啊？你講下。我唔記得俾個收音器你添。你講下啦。佢少少辣但係好多汁，同埋個雞好味咯。個汁好味啫嘛。好脆啊！哦，好脆。唔使咁樣懟過嚟啦。OK。嗌咗3樣嘢都嚟齊晒啦，炸雞啦，呢個咧就係韓式炒粉絲，我哋嗌咗雞肉。咁就唔係好大碟嘅，跟住咧就嗌咗呢個2人份量嘅大火鍋，好似幾正咁樣喎。呢個海鮮鍋有蟹嘅喎，應該少少辣咁樣咯。佢話睇下好冇味先，一陣間。呢個海鮮鍋都幾抵食喎，好多嘢喎，有青口啊，隻蟹係細隻咗啲，呢隻蟹又細隻咗啲，呢個一半隻蟹仔，跟住有魚，有幾隻蝦，咁佢可以揀一個麵類啊、烏冬啊、豆腐、冇年糕。烏冬啊、粉絲啊嗰啲，我哋就揀咗豆腐。呢啲唔知咩魚咧，有幾嚿大魚喎都。韓國辣湯嗰啲味啦，都幾正宗。咁咧，佢呢個原價就36磅。咁如果我哋咧，因為我哋有個 app 咧半價。全台嘢咧半價都幾抵食，應該可能夾埋我哋全部嘢可能都係30-40磅，折咗之後，咁啊真係幾抵食。咁咧呢間餐廳大致唔係好大嘅啫。